咩發財先？咩發財先？買到工程。係啊嘛。阿雍道咧就讚你咧，你係好有喜感喎。咁你覺得賀歲片最重要嘅元素係啲咩咧？起碼睇得開心啦，同埋多人睇啦。因為我記得我細個睇賀歲片咧係，哇！跟住啲人唔知點解喺度笑，嗰時我唔明啦。跟住總之啲人喺度笑，我就但係我覺得呢個都有呢一個，但我其實未睇過。所以個喜感咪就喺呢一度啦。嗱，俾掌聲阿正先啦。好，啱頭，其實今次都係第一次同金燕玲姐姐合作係咪啊？賀歲片，大家都好期待你哋嘅婆媳關係喎。咁呢個你都可以透露少少嘅。咁最開心係啲咩啊？拍呢套劇？同一班即係好一家人嘅感覺嘅一對演員，大家一齊去做嘢出嚟，真係做咗一家人。同埋即係好多謝導演同埋有呢個機會去演繹呢一個嘅唐文山呢個角色，因為喺《正義迴廊》裏邊咧，我係叫唐文山啊嘛，咁今次咧好似係唐文山嘅第二個人生咁，有一個溫馨的家嘅，咁同阿奶奶嘅關係咧就你哋睇就知㗎啦，都好多鬥嘴嘅時刻嘅，但係最後咧真係明白到家人嘅重要性，咁大家都會好溫馨嘅。都起起伏伏好多嘅，大家一定要入場留意。好，最後我問下啦，阿鐘雪同埋 Eden 啦，我知道喺電影合作之餘咧，你哋兩位喺音樂上面都有合作嘅喎，可唔可以講下分享下？唔止我嘅喎，唔知我同 Eden 合作。係啊，仲有正爺添嘛。係啊。好。係咪 rap 啊你？我哋跳舞。今次呢個本地曲，係咪有啲人係好似有乜聽到啦？係咪啊？係咪啊？呢個有播啊？偷寶。係咯，偷播嘅。係啊，今次嘅片尾曲咧就係阿鐘雪同阿播緊嚟㗎。要唱，你好似要唱喎。係啊。鐘雪同阿正係為咗填詞咯，咁所以係一個好好玩嘅合作。好，所以大家要聽嘅話都要入場聽咯，係咪？記緊買喺邊入場聽啦。好，咁多謝晒咁多位嘅分享，請留步嘅，因為咧你分享完之後咧，我都要俾個好消息大家。咁事關咧嗱，我哋咁多部啦，我哋就開畫之後嘅首個週末啦，即係2月嘅14號同埋15號，下個星期六同星期日。如果大家有 follow 咧，即係咁多部 IG 其實都要出個 post 㗎啦。咁就係14號咧，我哋就有首輪嘅借票場啦。咁你幾時買啊？聽日中午12點鐘就已經可以開始買14號嘅飛啦。大家記住啦。OK，嗱呢個真係一個好消息。好，講完呢個消息之後咧，我哋就請埋今日好多嘉賓啦上台同你哋一齊合照，好唔好啊？好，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邀請啦，有請導演兼編導翁子光，有請監製孫飛，有請出品公司一劇之本有限公司代表翁卓文先生，Uncle。跟住落嚟有請出品公司美亞娛樂資訊集團有限公司董事總經理李德旭先生。最後請就係出品公司美亞娛樂資訊集團有限公司高級顧問唐慶之先生，歡迎晒。好，咁多位嘉賓齊集，我哋先影一張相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係啦，同事們咧，工作人員係啦，可以俾我哋嘅風波啦，係啦，需唔需要？好。喺呢個時候，我哋又係啦，視線我哋一次啲好唔好啊？大家嘅左手邊先啊，一齊望向，係啦，左手邊。亦都唔該晒現場所有嘅傳媒嘅朋友，幫我哋台上咁多位嘉賓係啦，影張大合照先。好，跟住慢慢將視線可以嚟到中間啦，尤其是係啦，我哋第首嘅就係大會攝影師啦。好，跟住落嚟，我哋再將視線向右手邊，都可以做啲動作嘅，因為我見到有啲係有 video 喺度嘅，大家都可以做下動作啊，係啊，心心啊 pose 都 OK 喎。唔該晒我哋現場咁多位嘅傳媒朋友。好。
啊，其實咧嗱，今日咧我就知道係金多寶嘅首映禮啦，亦都好多謝大會啦，即係邀請我今日嚟做呢個主持啦。咁我就覺得咁樣嘅，冇理由咧呢兩樣嘢困埋一齊之後咧，唔做一個現場搞豬嘅係咪啊？咁所以咧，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陣間就有一個隆重嘅現場嘅搞豬嘅儀式喺度嘅。咁啊，等大家準備話好犀利，我真係覺得我見到呢一部機咧，我自己都覺得呢部直參足我最早期做嗰部旋轉風車型電動攪珠機，好犀利，好似啊呢部。好啦，咁啊齊集咗啦喎呢部機，咁你哋都 ready 啦係咪啊？咁啊我哋揸住個波波，我哋行前一步先，係啦，近呢部機先。因為陣間我哋有部機，我哋要搞書嘛。咁我哋揸住個波波，先揸住個波波俾人影相先。我哋咧向翻金多寶嘅字，係啦，俾我哋嘅傳媒嘅朋友，係啦。咁我哋先影咗呢張相先啦嚇。咁啊都唔該晒傳媒嘅朋友，先嚟影咗張相先。由我蔡國威同大家主持金多寶首映現場搞豬。咁啊，搞豬之前咧，當然要介紹下我哋今晚嘅監場嘉賓啦，就係現場所有嘅朋友們，多謝你哋！同埋大家轉轉鏡頭喺呢個台上面，都會見到我哋嘉賓手上面揸住有金色嘅波波，佢哋已經由下至上、左至右順序排列好。咁我哋即刻開始金多寶現場攪豬，準備3、2、1入波波啦！希望人人中頭獎，亦都預祝我哋金多寶票房大賣，一路發！記住2月13號星期五正式上映㗎，大家過年都記住入場啊！睇完咧，開心過中金多寶，我真係好犀利喎，電動波。咁啊，大家係咪我哋咁多位嘉賓？係啦，我哋再影多次相啦，因為着晒燈啦，我哋部機。係啦，啲波波亦都搞緊啊！要襯埋我哋呢一首嘅音樂啊，六合彩嘅 theme song。同埋咧，大家如果係睇呢套戲咧，你就會知道佢哋究竟買咗邊6個 number 㗎啦。咁啊，呢6個 number 咧，我唔知大家喺真正嘅金多寶嘅時候會唔會跟住嚟買啦？如果跟住嚟買，大家就一齊中頭獎！好，呢個時候咧，我請咁多位嘉賓，我哋繼續留步，因為咧我哋有其中一眾嘅演員啊，我哋邀請埋佢哋一齊上嚟咧影張大合照啦，好唔好啊？好，咁喺呢個時候咧，歡迎大家就有包括有李海林、翁立烈、趙羅莉、張錦霞、藍晴、谷祖琳、劉月彤、劉錫賢、黃幼南、楊偉倫、蘇振維、麥佩東、蘇文滔、盧仲恩、何佩瑜、歐卓文、李敏、謝老師、冼色麗、鄧月平、阮文泰、游良維、杜思娜、陳真明、范巧如。同埋全場最 Q 嘅敗家仔金毛尋回犬卡士，歡迎晒咁多位！哇，見到陣容非常之鼎盛啊！係啦，請我哋咁多位嘅一眾嘅演員快啲上嚟先。咁當然啦，我哋唔少得我哋嘅執行導演何爵天、創作顧問江文偉一齊上台。同時有請埋我哋嘅聯合出品公司香港亞洲文化傳媒有限公司代表劉暢先生以及家人，仲有策劃石磊先生，歡迎晒咁多位。跟住咧，大會攝影師喺最高嘅，係啦。慢慢望向右邊啊，右手邊嘅傳媒朋友，亦都喐下動作啦，可以。今晚呢，我哋金多
部嘅水禮咧喺呢度咧已經係圓滿結束啦！再次多謝我哋今晚中意咁多位今晚全部嘅朋友同埋影迷朋友，賀歲慶舞咁多部喺2月13號就正式上映啦！咁多位記住入場撐到咧場場爆滿，同埋咧影迷朋友們記住咁多部一注獨中首映禮稍後會喺咧 Movie Time 舉行嘅，請咁多位咧根據住你哋首映門票嘅時間同埋已經編到協助啦，我哋轉頭會戲院再見。跟住落嚟咧，我哋係傳媒補上嘅時間啦。首先我哋麻煩咧就係導演翁子光、金姐姐、鐘舒瑩呢個樂隊嘅劇裏邊電影嘅面容，帶俾我哋好多觀眾嘅歡樂。再次有請咧就翁子光導演啦、金姐姐啦、鐘舒瑩等啲人家李尚正啦、思敏啦、劉步嘅劉步，因為我哋要補相啊俾傳媒。唔該晒咁多位。場台上面咧就有導演翁子光啦、金姐姐啦、鐘雪啦、Eden 啦、李尚正啦同埋楊思敏嘅，係啦，希望咁多位咧，我哋先俾我哋嘅傳媒補咗張合照先，係啦。好啦，咁啊咁多俾我哋望住正中間嘅傳媒咧都已經好嘅，係啦，叫埋阿孫仔係咪？阿龍哥，龍哥。係啦，我哋望住正中，係啦，正中所有嘅傳媒，咁啊方便啲啦。我哋向住正前方望就 OK 啦。係啦，請各位向前望。落嚟咧，我哋邀請金姐姐同埋鐘雪啦兩位一齊影相，其他嘅嘉賓我哋稍為等陣先。好啦，金姐姐同埋鐘雪。請留步，加埋Eden。左邊先啦，係啦，你嘅左邊，你都方便到你嘅粉絲們啦。好，中間位置傳媒，跟住中間。好啦，跟住咧準備定咯喎，右手邊。
我開心有今次機會同佢哋合作，因為其實主要係佢一家人，即係我喺一個旁人嘅角度去參與喺入面。但係我作為一個旁人嘅時候咧，我都係真心覺得佢哋好似一家人，即係有種真係就覺得佢哋真實存在嘅感覺咯。所以同佢哋拍攝嘅時候係覺得好溫馨，同埋我覺得我哋全部都有一個共通點啊，就係我哋全部都其實好認真，即係做嘢嘅時候。所以我哋都係一齊。你即係最中意係邊一場啦？同埋你又點樣？你拍攝嘅時候，你覺得自己係真係融入到喺林家當中嘅啦。我自己最中意。好，跟住咧，我哋再慢慢喺個大會自己嗰個揮緊手，係啦，我哋大會小知。跟住講落右手邊。我哋先第一首啊，好啦，咁呢首咧我哋同各位咧即係聽住先啦。咁然之後跟住係啦，咁啊其實咧我知道咧你從啲嚟咧就旁邊嚟啦。第一次接拍賀歲嘅嗰個嘅感受如何啊？非常之興奮，好緊張，因為我哋一路而家開嘅同學都係上過校園啦，跟住有啲拍喎。第
咗一陣。